咩料啊？係咪玩嘢啊？邊個準你坐落嚟㗎？有人坐嘅僆仔。講咩啊？有位㗎嘛，係嘛？咩話？唔好意思喎，呢度你眼見所有嘅位都係我哋嘅，我哋過住啊！老闆，聽歌咁大聲，遲早聾啊你！好痛啊！你哋仔玩嘢啊！睇下我哋點收拾你啊！你兩個有排都未夠班同我玩。等陣啊！呢位係今日轉嚟嘅速水同學，以前佢住喺涉谷呢度嘅，不過因為爸爸嘅工作關係，之後就去咗洛杉磯就讀高中課程。今次為咗前途着想，而決定翻嚟日本。不過美國同日本嘅學制有啲唔同，所以佢大你哋1歲，大家要好好相處。速水同學，打個招呼。我叫速水大貴，請各位多多指教。